二兩。我唔係你二兩，點解你唔叫我個名？我係丹妮，我係嫁咗入嚟你甄家2年嘅黃丹妮。二兩，你係我爸爸嘅繼室，即係我嘅繼母。你何苦要咁逼我呢？我逼你？唔係，係你逼我啫。你嘅風度，你嘅談吐，同埋你年輕嘅熱力，我覺得我唔應該委屈我自己一生。我唔應該嫁俾一個分分鐘都可以死亡嘅老病人。亂講！可琪，你好憎我咩？係。你好嬲我咩？係。企住！可琪，我唔中意你咁樣對待我嘅，錫下我。你個仔，你個老公，你睇住啊！有人甄家父子死在我黃丹妮嘅手上。而家作死呢？3更半夜爬入嚟呢度見我，俾人知道點算呢？石啖先。你咁冤氣啦，真係。怕咩啫？而家又冇人，嗰單老嘢又去咗松山市啦。今晚又大雷大雨，佢唔會翻嚟噶啦。不過咁啊，真，你唔好唔記得噃，你本來就係我嘅，你為咗想作係恩向榮嗰筆錢，你就想嫁佢。近來你對我就好冷淡咁噃。唔係呢，你今晚我知，就係為咗今晚大雷大雨，你一個人好寂寞喺別墅嘅，我嚟陪你啫嘛。Ben，德國，都係你最關懷我。我希望你永遠都係好似而家咁愛我。我一定聽你嘅計劃，將甄家全部財產奪過嚟。德國，你永遠都唔好離開我啊！